聽日又冇。それにしても竹千代か。我打波士咯。殿の幼名と同じと咩は串木絵にしよう。殿が浜松城にたどり着くまで、それがしはここを守らねばならぬ。冇體驗版。你呢度唔係之前啱啱嗰度嚟㗎，原來我以為啱啱嗰度嚟。あれで随分子供好きでの你還記得後幼少面の頃のお主に世係話咩？まで肩車してお你ったも還記得中のよ。性媽嘛？中性叫咩啊？中性唔係即係有錢嘅。係咩？我就係知本多係破傷風死㗎嘛，係嘛？好戇鳩㗎嘛，我係破傷風死㗎嘛。我唔知喎，對於呢個日本歷史唔係好熟。係啊，佢好撚勁㗎，但係佢破傷風死咯。佢係好撚勁，但係佢破傷風死咗咯。係咪陣間要召喚一個嘅啫？助人兩個嘅應該好似，超姐係召喚幾多個嘅？我唔記得咗啦。以前係開房㗎，唔使召嘅，直接可以開房嚟。咩啊？我啱啱嗌咗一個藍色 NPC 啫嘛。哦，你得一個藍色 NPC 啫嘛，你都冇得揀。佢特登擺一個喺 boss 前面㗎嘛。啊，我一地都係喎，藍色 NPC。嚇！一地都係。你係咪同佢打緊？你冇係打隻網啫喎，我都係。唔知喎，總之頭先超姐個位得一個藍色劍重嘅啫喎。あの空を覆う異様。江戸に現れたものと似ておらんか。傍らに見えるのが浜松城じゃな。気は進まぬが近づくしかなさそうじゃの。好似做哈利波特。咩點樣啫？哈利波特。魔法師係咪？超姐頭先咪講咯，魔法師嘛佢要做，跟住我話俾你聽呢條叫陰陽師。屌！你睇下嗰個前面嗰個嘢有冇點樣照人？要正日宣油喎。要正日先有，仲撚慢喎。咁你買 digital 版係直接一個12點玩得喎。正拍爛個碟嘅人。你嗰個艇啊，睇下有冇得照人。佢有冇開俾你啊？我唔知佢有冇開，可能佢問頭。得啦。詳細同行啊！嚇得一個嘅，但係我其他玩家就冇講一個。一堂啊！一堂。哇，好撚搞笑嘅。詳細同行。劇情模式。咩嚟㗎？技術教學。可以啊，不過要叫埋奶茶。我哋去隔離房啦。召喚呢個 Momo 先。我可以整到冇事嘅禿頭，我屌你！好友係咩意思啊？你可以 set 暗號啊嘛。得好友咪淨係你 friend 先入到嚟咯。誒咁咪得咯。我想知好友兩個字邊個字唔明？唔係啊，好友同埋暗號，咁我係咪撳咗好友之後 Kenji 本身？有冇 Kenji 嘅？哇屌你老味肥閪，你嗌咗無糖可樂啊？喂，你飲咗我個無糖可樂，仲話我嗌？屌你老母，好撚難飲啊！你老母臭閪，傻閪先飲無糖可樂啊！屌你個閪！咁嚟做乜撚嘢？細。屌你老味飲無糖，不如咪撚飲。老味一杯有一杯冇。屌你幫我揀撚中咗跟住。人哋暗撚。暗你老母啊！人哋個個有暗㗎。暗你老母啊！你飲唔到？有暗。變得掟啦！有兩間房喎，小姐。頭先我第一間都入唔到喎。喂，幫我熄個薯條啊，唔該鏟。咩意思啊？老虎。頭先我揾 Kenji 有兩間房咯，話嘢不撚嘅咯。我冇見過有房喎。好有喎。你唔食老鼠？得㗎，淨係可以叫一個，叫唔到兩個㗎。我見到有兩個位喎。有兩個位。見到房㗎，最多見到爆咗嘅啫。
係咪要重開 game 啊？抵嘅，你咪開過嗰間新嘅房咪得咯。我啱啱係冇入過房喎，我係直入 Kenji 嗰度嘅，點解？冇揀喎。小姐開房啊！小姐開咯。小姐開啦。哦。假硬成日假硬。我要撳搜尋㗎，sorry。我屌！日第一次打機啊！唔係啊，我啱啱撳依度先，直接入咗 Kenji 嗰度嘅，點解？喂，佢衰緊過我啦！你知點解我哋兩個咁 friend？我諗唔知點解咁樣 friend。屌啊！咁都係識㗎，一半一半。點啊？間房閂咗㗎？刪咗啦已經。啲撚線㗎呢條女，邊間嚟？邊個？兩個一樣。兩個一樣，OK，唔使加。喂，但係我啱啱撳成為希人入咗 Kenji 間房嘅自己。邊個開嚟㗎？你開啦。我開咗。開翻啦。又開啦。OK，我刪翻。點解無啦啦玩任務？嗯。新啊！唔玩 Elden Ring。都係玩。唔係撚嘅。你唔玩個餓狼？咩事啊你？我哋邊度嚟㗎？我唔知啊，我唔識行啊。行啦行啦，玩咯。過去行咯。噔噔噔噔噔噔噔。好似唔係呢邊喎，唔係呢邊。有怪喎，打唔打？即係引晒啲怪之後話唔打。街。溫係咪？我睇嗰個任務點嗰個，跟住爆機搞掂。做咩啊？屈得獎勵。我玩翻忍者先，搞唔掂。有圍毆戰法好簡單。呢度嘢點解撳唔得嘅？會打嘅，打嘅，撳啫。冇得撳。撳啲咩？哎，插得嘅？咩嚟㗎？唔知喎，有特殊效果喎。係喎。你咪去地獄，係咪嗰啲咩小地獄嗰度啊？紅色中間嗰粒石啊？唔係行呢邊喎，但係我想講，好似係行呢邊。點解已經有人殘咗血嘅？你哋可以唔衝個主線，其實打周邊嗰啲嘢都得噶嘛。咁先。你係咪真識路㗎？幫我撒巴好嗎？我行到一半俾你調翻翻。而家唔知喺邊啊，已經。咁樣乜？係咯，識唔撚識㗎？識就識，唔識就唔識㗎啦。係 OK。啊！但係我覺得唔係呢邊嘅點解？我諗你哋係咪呢幾個禮拜都會玩任務？唔知喎。OK，彈出咯，喺度。唔係有得睇嘅咩？點解咁難？你哋三個都解決唔到個問題。我冇睇地圖咯。真係咯，係啊，我唔睇地圖。唔係啊！你望住上邊個雷達，唔撚使睇地圖㗎，望住雷達有啲黃色嘅嘢。我咪就話越行越遠嘅。屌，驚字啊！帶錯路揾咩㗎？哇！有呢鋪8嘅甲喎，我想換一換套甲先喎，等一等。有重量嘅喎。係咩？你重得就係你上面嗰度咧，咪20幾點嘅？就係。重得滯咧，你會係。我有20個點唔可以收皮一皮仔。你重得滯會消耗太多體力。OK， 跟住做咩喺度？斬2、3刀。換嘅裝。點解要踎低換嘅？冇低換嘅咩？哦，冇低換。貴輸啲啊嘛。揾錢啊！冇俾人發。我冇低換先。咁再滯添咪咁屌，唔好意思啊。有新武器喎又。換完企翻得起身啊，可以。係啊。OK。咁啊，呢邊係咩啊？有時係10喎，有保傷開，我有保傷。翻你哋翻嚟先。喂，我屌啊！我屌啊！我有保傷。屌個保傷，快樂保傷啫！
翻到風聲啊！喂，我幫爹爹行翻過嚟喎，你啱啱唔係行呢邊嘅喎。嚇我開先得㗎，白痴，我開場啊！ Holy shit！係咁咩？呢啲打唔打得㗎？呢啲咩都打得。呢個交頭喎，體驗版師傅。呢個體驗版入邊嘅所有嘢，你都應該打得。衝撚咗喎，現在無法開睇喎，行呢喂，邊啦。同伴嚟嘅喎，做乜打佢啊？屌！依邊同埋頭先個水井咧，可以咧。冇啊！依邊啊！頭先個水井喐一喐咧，可以打嗰啲寶物上嚟。打咗嚿石啊！打爛咗嚿石啊！唔打啲蜜蜂㗎？走啦！呢啲一睇係蜘蛛仔啊！唔喺呢度啊！喂，去睇下啫。咩料啊？鎖咗喎呢度。喺外邊。咁近你用功？呢個唔入得咩？唔入得。 boss 嚟嘅喎，我入嚟定係入得 boss 喎，得你入得咯，我哋要誒。就會入得咯。冇。睇嚟要打呢啲啊！咩打爆佢？咩都打得。人哋體驗版內容嚟講就係俾你打噶嘛，打得。我見到個兩個人即係咁樣交奶茶。啊！係咪要打爆佢啊？應該未完啊！哎呀！哇，好撚型！好多金色嘢執，執撚晒先，睇下新手，唔要先掉，唔好諗。你咪有嗰個圈嘅？執咗個雲後喎，唔知咩嚟喎。你哋啱啱咪有嗰個圈嘅？就係要整走佢。要整走佢。如果唔係，你會即係你嗰啲技咧，咪即係點樣接得順？回蒸氣回得慢。個掣唔知 R1定 L1嘅。殘心啊！殘心少除拔除常勢啊！嗰個黑色嗰個水嗰個嘢叫即係會整走嗰個破咗嗰個陣。即係要行過去撳嗰三個形。打一下殘心打一下得啦。 R1嗰個殘心啊！而家揮咗之後會有個係要話咁殘心喎，一陣先。啊！要R1嗰個多啊！知㗎啦。攞咗欣姐嘅攣毛喎，依家去邊啊？跟住唔係呢邊去咩？翻黃色點咯。唔係呢邊咩？吓？我上唔翻去喎，你哋落翻嚟得唔得？唔係啊！你叫佢哋喺嗰個神廟撳你過去咪得咯。會跌落街啊！喂，同人者死亡啊，點算啊？而家會跌落街啊！喂，求救喎！你要救佢喎！唔係啊，其實即係搏招嘅時候。唔係啊，其實 Kenji 已經跌咗幾次落街㗎啦。會順。不過估唔到嗰位都會跌啊！真係。跟住又唔再知我跳落去咯。啊！我走緊啦嘛已經。屌陰鳩我，唉！你用邊個順定點啊？我攞。冇所謂咯，佢。即係點啊？我哋唔係幫超姐。仲要大完喎。你救佢就會扣少啲咯，個橫條你哋見唔見有條合作嘅？哇！你咁快引晒佢，咁咪背刺喎。救佢就會哇！死咗！救命啦！哇！有公主手啊！死晒點住我！又要。失敗。之後點啊？臨時咯，唔通點？點樣去翻嗰度啊？之後見到你。救佢就會扣少啲咯，我記得好似有條血，好似係。
右邊喎，定係直行都係㗎？係咪同一條路唔知啊，㗎？揸行咯。係啊，我哋條屍喺嗰度。跟住係要背刺喎。誒，撳錯掣添。我點樣拎把弓出嚟啊？ L 2啊？點解冇咗 L 2嘅？你冇箭啊？可能你轉咗忍者嗰啲冇裝。冇箭啊！哦。哇！未攞武器佢就連死咗我咯。嚇你！我背刺完人之後，我直接死撚咗喎，係啊！因為你入動畫，但係你冇無敵噶嘛。我屌啊！同我唔敵咗咩？冇無敵㗎。翻條屍未？戇鳩咁唔可以亂背刺人嘅喎。黐撚線，我以為有無敵嘅喎，我啱啱吉完人，跟住點知我俾人吉咗即刻。冇㗎。嚇！咁背刺係做咩啊？冇無敵。一隻打咯，如果自己玩嘅話。扣多啲咯，有咩啊？扣多啲咯，一嘢打幾百個，你平時打100一下，一嘢700可能吉落去。戇鳩，冇無敵，俾人吉撚死咗。呢邊喎。你要係要柒下你先知自己柒㗎嘛，係咁㗎啦。呢邊喎。咩都講晒俾你知啊，唔好玩啦。有人挑我同 Ken 自己，好啦好打。我 Ken 字，真係啊。邊度啊 ？OK，邊度？前面一個穿唔去。陳小姐啦。咁多怪仔嘅，好多哥布林。釘釘同類啊！嚇！練咗咁多隻怪過嚟，我行開啲先。誒，咁就得。開心。我哋唔係去淘哥布林村嘅咩，小姐？打完面頭嗰隻唔打埋，嗰條入邊好似係咩？頭先跟住話村。係咩？唔係啊，村係另一樣嘢，哥布林係另一樣嘢。呢度有嘢攞㗎，應該有得拜喎，你唔拜嘅？我拜咗啦。嚇！我唔識聲嘅，有拜唔識聲。功德加50。應該係。咁我快魚入嚟就係，可唔可以快魚俾我？呢邊去咩？應該係啊。使乜經過條橋啊？不妙嗰隻怪。嚇！你打過啊？呢隻嘢識跳嘅。肥仔話識跳。有咩節奏啊？長針你依家試下，會冇咗個圈啊！行過去長針。行過去，係。嚇！你打一下長針，揮一下刀，長針。嚇！打，再揮。你係快啲俾我先，食唔到嘢咁樣。嗰度有個紫色水晶喎，小姐，好似有啲不妙。係咪就係打呢個？正喎，好似執到喎。小姐都收我打喎。8點啊，我可以玩弓啊，唔消耗弓箭啊。但係佢係 percentage 我睇清楚喎。3% 不消耗弓箭喎。即係你有3% 可能唔夠咗。打依家。係啊，呢個打唔打？我想睇下有冇啲勁啲嘅裝換先得啦。91。原來3%嘅，我又係。喂，即係佢有個 percent 嘅，知幾多，但係佢唔係100%。等我有啲高啲嘅防具着啦。等。或者可能有啲咁嘅技嘅，都唔奇嘅。可能去到後邊有啲勁啲嘅套裝技能，佢有啲套裝技能嘅，係喺另一版嘅，你呢版睇唔到噶。啲綠色字嘅嗰個套裝會，跟住你着夠幾多件就會着到幾多件嘅技能。好啲嘅。可能2件就乜嘢，3件乜嘢4，就可能會有呢啲，有機會有呢啲，但我唔知有冇。
可能佢話你爆頭嘅話，或者擊殺嘅話會回復咁樣咯，即係佢未至於係直接無限咁樣嘅應該，但係佢可能有呢啲咁嘅嘢。我記得一開始嗰套特典送就幾好用。Go，可以啦。哇係啊，哇！哇！打 boss 喎，一下死咗啊！會太癲。哇！救咗唔出聲嘅，嚇死人！哇！哇！一下係啊！會勁咗少少。跟住係邊啊？好彩撳一個掣就得啫。其實你哋而家玩緊唔使跑圈版嘅，咁咪差唔多嘅，3條臨尾最跑嘅。整一兩滴嗰陣時放埋招大嘅，點樣放大啊？唔記得咗。我改咗掣咯，我唔知嚟咯。三角形圓形咯。即係撳完三個圓形，再撳多次三個圓形。未有好似係啊！好似係冇晒。你做乜撚嘢啊？哇！做咩啊？哇！格擋到我冇晒條耐力。而家先有。你應該係格擋唔到先係。點解嘅？點解嘅？發生咩事冇晒啊？耐力嘅喎。我俾佢劈撚死咗咯。死得太多次啊！我哋總共。應該係點解嚟打大佬嘅？唔打咯，紫色嗰個唔係一定要打噶嘛，直接行去金色嘅地方。係過咗主線啲乜嘢？主線好短嘅啫，其實得2-3個主線。其實緊要。佢打爆咗個主線，你都打可以繼續，直接都可以繼續玩嘅。去翻啱啱嗰度。有冇騎馬啊？前面有個大隻嘅嘢嘅。我哋又要級打怪。好得意喎！呢隻嘢好熟口面喎，啲動作。哇，幾得意喎！打唔打啊？打唔打？打。哇！跌咗係我。加靈珠獵人嚟噶，點俾你走啦？生狗嘅客。唔係啊，好救命啊！記住。基本不上嚟嘛，唔夠。有怪喎呢度，係咪都有打劫啊？做咩啊？有對話嘅無啦。係講嘅嘛。執咗嗰啲精華，有時會有啲即係死前嗰度有講嗰啲嘢。喂，你唔打㗎？屌走啊！佢個 catch 引好多怪喎。拜拜啫，冇事。喂，俾人打，原來拜一支唔係無敵啊！加呢邊3隻喎，求救！過咗嚟先啦。有寶箱喎，開寶箱先啦嘅，哇！屌！開寶箱唔嚟嘅喂。等我傳數嚟過喂，對唔住啊，師姐過嚟啊，過嚟啊，過嚟啊，唔好唔好。做咩人咁多怪啊？竟然慢慢打唔好咧。嚇！哇！上面有寶箱啊！屌，未打開一次。啊！點解啊？寶箱啊！屌！呢個咩嚟㗎？點解有兩嚿嘢？黑雲咩嚟㗎？唔知喎，有個咩王者嘅唔知乜鳩喎。我升緊晒心喎依家。有神佬喎，神佬係咩嚟？
係行咗上去屌！我俾人偷襲喎！係咯，有人喺上面係咁射攻。喂，搞乜撚嘢嘅？藍色嗰條條會唔會變翻長？藍色嗰條條係咩嚟㗎？即係我哋共同嗰條條咯。好似有方法會變翻長嘅，但我唔記得咗。係咪拜一拜就會啊？會應該係打死啲咩小王嗰啲啊，我唔係好肯定。哇！哇，有嘢好似睇下先。好嘢喎！我屌點樣？哇，好撚多字條要睇嘅啫。喂，上面仲有嘢咩？喂，屌攞唔切我個護符，番薯嘅咩？攞翻先，有金色護符。金色係虧㗎，藍色勁過金色啊！呢個 game 嚇係咩？係。奧利斯。白色、金色、藍色、紫色，好似係咁。開運護符。之後可能有橙色。有配件喎，有掉落率加10%喎，有啲咁嘅嘢裝嘅。等，我食埋個包先，爭2啖，先稍等。等我。啊！佢點解就咁邊度開場？白色定啫？呢度啊，小姐入。呢度仲有嘢。我哋入唔到。請打我講啦。啊，打波。有咩錯啲？有好多嘢攞喎，佢有啲零食嘅碾碎佢喎，有開運護符喎，一段時間內可以提高稀有物品道具喎。招魂蠟燭、仙藥，即係你嗰啲魂啫嘛。哦，開咩古代的靈魂啊，咩咁樣啫嘛。開個護符俾大家，可以行下小姐。建議打地獄先用。OK。打地獄佢有啲叫地獄武器嘅，跟住地獄武器有地獄武技嘅。小姐，我哋嘅主角咧，推入去，快啲！佢換裝啊！推入去咧，推到嘅咩？推到啊，推緊。點啊？得未啊？我食埋我啦，唔撚人嘅啲嘅。有冇光環㗎？有巨人火焰咯。隻王係咪出嚟？哇！擋唔到啊！
點解我成日咁樣 R1？我以為 R1係攻擊，仆街。打得多，咪改咯有得 wing。我哋都係拗嘅一個。13呢？係咪超姐先打到嘅？係咯。應該係。我哋啲流浪。換一換裝先，等等。我有第二個護身符啊！可唔可以掉俾 Kenji 嗰啲嘢？哇！屌你 ！Kenji 我掉咗件衫喎，玩玩喎，嚟緊喎。好似唔得。哦。有個大波掉波波添。後邊呢度仲有隻喎，卡住咗佢。揸弓咯，我哋好明顯。都仲係卡住嘅咁把次喂，咩事啊佢？喂，我走先啦 ，Kenji。佢特登 lock 硬咗嗰粒掣喎，超姐係咪啊？嗯？可以教噶啦都話。佢特登嘅。佢 PS5 嗰個咩嚟噶嘛？哦。佢話要好實感咁樣整啊嘛。哇！前面咗呢個。上邊都有着喎。控制器設定有個扳機效果強度可以熄咗佢。有得上。邊時咪一掉？邊啊？超姐打嗰度。哇！搞咩？有冇聲嚟啊！好似。哇！呢度有得跳過去喎。邊度？呢度可以行上面頂。啊！跌咗落去。呢度有個井喎，呢啲井可以推嘢落去。仆街！我跳咗落咦？唔得嘅。去得路有嘢攞。揾到隻樹靈啊！木靈。副把樹靈。點樣同佢啊？要同佢撳。告知會家的路。Kenji 有個打10啊！華香上嚟推翻落去。我嚟幫你。哇！一對一跌喎。冇撚多嘢跌啦，跌嚟跌去都係啲垃圾裝。我向隻怪啦，Kenji 我哋。3個影拎嘢添屌。咩仲有隻怪咩？呢度啊，好大隻喎！我冇弓箭喎，你有冇啊？我有。唔係唔同啊，師傅。你有飛鏢啊嘛，華師傅。唔掟飛鏢。要打弱點啊！佢哋嗰啲怪有呢個視嗰個地方就係弱點嚟。如果你打用弓箭，要打嗰啲弱點唔通。掉緊，我係香緊。我哋演習嚟噶嘛，光明正大嘅咩？點樣行過去啊？呢度好似仲有隻喎，可唔可以外香埋啊？超之後嘅咩？呢度仲有隻喎，Kenji。踎低過去打佢咯。點踎低阿狼嚟嘅喎？喂，邊個射佢啊？又話踎低過去打佢。我掟啦。冇未低啊，變身咪得。
喎，依條橋過去啊！係咪平時都有得撳兩個掣㗎？冇喎，變咗身之後可以撳3個人形。嗯，有劇情睇。係咪飲水喎，大鑊！我飲水喎。嚇！我聽到有人飲水喎。咩事啊？讀下你好契弟喎。何者か。ほう。過ちを切る侍。竹千代とはお主か。哇！好撚型。好得意啊嗰隻。我要猜搞。喂，又係送俾我添，弊你。咁樣多咗係。天姐飲啖水啫，因為就我哋冇得飲。有得拜㗎，有得拜咪有得回血咯。係咪可以入去啊？揀晒啲嘢，入邊有嘢執㗎。冇嘢執啊。地獄，OK。有得拜啊！我哋而家地獄落嚟。地獄有地獄武器嚇！地獄武器嗰啲技咧，你升爆咗佢好嗰個使用度之後咧，哇！有實體。咁咧直接學走咗個招技嘅，咁你用翻同類嘅武器可以裝個招技。個盒係點用㗎？要裝噶。點樣裝啊？喺個廟嗰度裝。喺個廟度裝唔到。好得意嘅呢隻嘢咩嚟㗎？哦，個雙人嚟㗎。哦，變異版木靈仔。好似第一集冇。好得意喎！咩嚟㗎呢啲？第二集先有，講粗口喎。以前第二集，你一開頭未識翻譯佢嗰陣時咧，佢講粗口，係咁全部亂碼嘅喎。16咧，依家我哋幾多咧啊？邊度睇自己幾多咧㗎？正 level 嗰度。哦，10人咧。可以傾偈喎，可以買嘢喎。
有冇嘢買？可以交換喎。咁樣買。可唔可以買？唔知喎。我哋咪要入去啊！地獄。係啊。我哋入得咁樣，超似入嘅啫。我不入地獄。邊個原來係咁 hea 啊？我咯。哦，辛苦晒。個格檔係長撳就會當當當啊，定係真係要一下一下？冧多咗啊，長咁多。即係都要一下一下嘅。好似隻狼咁樣撳嘅。突然邊個玩格檔？哇！咩嚟㗎？取消，咁你咪取消咗。